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各位網友、各位朋友，大家好。2026年一開年以嚟呢，我哋突然之間呢睇到好多國際大行啊、投資銀行、測量師行都齊齊唱好香港住宅樓市。咁你會喺媒體度啊，或者啲 social media 度呢見到呢標題呢就係樓市見底啊，最多升1成啊，新上升週期開始啊咁。問題嚟啦，佢哋講到咁好，究竟係基於乜嘢原因呢？或者係基於一啲咩假設呢？咁究竟佢哋有冇忽略一啲呢對普通家庭、對香港嘅投資者呢有啲咩致命嘅風險漏咗講嘅呢？咁我哋呢一集呢，主要就從佢哋嗰個投資銀行啊、測量師行嗰度呢一次過整合佢哋呢啲睇法呢，係點解會睇好啦？佢哋嘅共通點睇好嘅共通點嘅邏輯係乜嘢啦？咁而最重要嘅就係我呢一集想話俾普遍嘅家庭香港嘅家庭聽呢，就係點樣可以呢決定入唔入市咯？咁就我哋睇到呢，其實佢喺啲報告裏邊呢，或者呢刻意淡化咗有啲風險呢，冇俾大家聽嘅。咁我哋喺佢最後嗰度，我哋都會提出。咁我哋首先呢，就做一個總結啊，總結下佢哋呢啲主要嗰啲投行啊、測量師行啊、大券商呢點睇香港嘅住宅市道啦咁。我哋睇晒佢成個各方面嘅分析呢，用1-2分鐘時間講俾大家聽。佢哋最樂觀嘅原因呢，都係睇到嘅呢，就係啲主要嘅投資銀行呢，睇佢哋呢升大約5-10%。咁譬如摩根士丹利呢，就預測今年呢就會升10%嘅。咁佢哋最核心嘅睇法就係話2025年呢已經見咗底啦，2026年呢將會進入一個新嘅上升週期。咁我嘅以前嘅僱主呢 Bank of America 呢，佢就預測會升5-10%。咁講法都同 JP Morgan Chase 差唔多呢，就話估值會收復啦，而利率見頂啦，同埋資金成本呢會因為減息而下降啦咁花旗銀行呢就預測呢大約升8%，即係中間落墨啦。佢哋特別呢強調咗一句呢，就係話成交量因為已經回升咗啦，而且呢高過呢新增嘅供應啦。咁呢一批投行，我哋總結就係好明顯佢有個共通點啊，就係佢哋之所以睇好呢，就唔係用住嚟睇呢個樓價，而係用呢資產價格嘅週期嚟睇呢個估值嘅。咁第二類嘅主要機構呢，就係啲測量師行啦。咁相對啲投資銀行呢，佢就比較保守啲啦。咁主要嘅投資銀行呢，就係 CBRE 呢，佢就預測大約持平至升3% 度啦。咁Colliers 呢就預測升3-5% 啦。但係佢哋咧都唔會話咧有機會顯著上升啦。但係佢哋就不約而同講咧，即係最壞時間已經過咗啦咁。原因都好實在嘅，佢哋覺得租金咧一路咧都係上升啦，咁即係而且咧就冇再下跌啦。第二就係大家喺傳媒都睇到咧，即係話好多咧轉做將啲酒店啊或者啲商業樓轉做學生宿舍啦咁，因為咧有好多外來喺國內落嚟嘅學生或者一啲咧專才都需要咧住呢啲咁嘅宿舍啊咁，所以就會撐住呢個住宅樓價啦。同埋咧佢哋都覺得 HIBOR 會因應美國嗰個利息回落咧而會由高位度咧回落啦咁。咁我哋睇咗之後咧，咁以我過去嘅經驗咧，同埋了解佢哋投行啊、測量師行
喺唔同嘅時段、唔同嘅週期，佢哋嘅睇法都會比較即係一致性嘅轉向。咁佢哋集體都喺呢個時間咧出一啲報告，好似齊齊唱好咧。我哋總結為咧就佢有一個 model 啊，即係佢個 model 係基於3個假設嘅。咁第一個假設咧就係利率週期一定係反轉咗啦，即係幾乎所有機構咧都係假設美國唔會再加息，亦都咧只會減息或者維持高位回落。嗱，咁你記住喎，呢個咧同美國嗰個最大銀行啦，或者全球最大銀行 JP Morgan Chase 咧，佢賭嗰個長期利率咧係會升喎，短期利率咧亦都會係跟住升喎。咁所以咧佢喺同個市場咧可能佢盤咧有對賭機會咧，所以搞到即係 JP Morgan Chase 最近咧俾美國總統特朗普咧採取有一啲咧即係激進嘅行動㗎啦。咁呢個咧我哋擺喺心裏邊睇住啦，即係咧只不過佢而家啲投行同嗰啲測量師行都話咧只會減息，或者喺個高位度咧都會向落，唔會向上啦咁。咁因為呢一個假設咧，所以咧有3樣嘢咧會喺對個樓市有正面影響嘅，就係當然按揭嘅供款壓力咧就會下降啦。咁而且咧樓宇嘅資產價格嘅折現率咧，即係你係叫做我哋嘅 discount to maturity 咧，嗰個計法亦都會下降啦。咁另外個樓價理論值咧就應該會因為個 discount 下降咧 ，discount rate 下降咧會上升啦。咁呢個邏輯咧其實喺我哋讀 corporate finance 裏邊咧或者 property finance 咧，咁都係一個 textbook 嘅 level 係完全正確嘅。咁所以呢個假設咧，我哋就接納佢啦。咁但係咧呢個假設一轉彎咧，我哋就知道呢個係會受到好大嘅牽制嘅。第二個假設咧，佢就覺得供應嘅壓力咧而家咧係可控嘅，即係唔會咧啲人亂咁即係出貨啦咁。所以佢哋普遍認為咧，而家啲大嘅發展商咧喺新盤供應訂貨嘅高峰已經過咗啦咁。而發展商咧推盤咧，亦都會因應嘅市場逐步減慢啦咁。咁所以咧市場庫存咧就我哋見到佢哋因為控制咗個起樓速度啦。舉例譬如話新鴻基佢哋喺屯門嘅一個樓咧起到個框架起晒咧，佢哋都情願封咗佢，唔起18個月啦咁。咁又你會睇到市場嘅庫存咧就逐步咧消化啦。所以佢哋基於呢3個即係呢2個重要嘅假設咧，就得出一個結論啦，就係供應咧唔再係壓力嘅源頭啦咁。好啦，第3個假設咧，佢就喺需求端嗰邊咧，就覺得會一步步咧翻緊嚟㗎啦。咁呢個係非常之關鍵嘅。如果需求嘅來源能夠穩定嘅咧，咁佢當然咧就即係發展商咧就最希望見到啦，即係因為絡繹不絕啊嘛。而佢哋即係嗰啲投資銀行同嗰個測量師行覺得咧香港嘅需求主要包括係邊啲咧？就係當然係第一咧自己自住嘅本地人啦，而多咗入嚟嘅咧就係政府推動嗰個專才輸入啦，同埋咧嗰個大學嘅教育產業咧，相比國內嚟講仍然係吸引啦。咁仲有一批咧，就係佢哋認為咧係一啲嗰啲投資機構啊，即係嗰啲屬於長線嘅地產投資基金啊，或者係啲保險商啊，即係佢哋都會作一個長遠投資撈底嘅舉動啊咁。所以喺呢度咧，佢哋相信一樣嘢咯，即係呢啲睇好嘅原因就係需求雖然唔係好旺，但係咧都唔會再惡化啦。咁變咗咧嗰個樓價係應該守得住咧。咁我哋睇咗之後，佢哋都係講個 model 咧，主要係用一啲傳統即係啲投資物業或者全球投資地產或者開發商咧，佢哋去分析嗰個我哋叫 macroeconomics 嗰啲
或者 demographic 嗰啲 models 咧去假設啦咁。但係咧，佢最主要嘅忽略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會睇到咧嗰個信心啊，即係咧佢忽略咗嗰個入險嘅情緒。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呢個喺個市場情緒咧，唔喺個模型裏邊咧作為一個變數嘅。因為咧模型只係推動咗利率啦、供應同需求啦咁。咁我哋睇到個喺利率方面咧，投行咧最大嘅盲點咧就係佢假設利率只會慢慢跌，就唔會突然之間抽升咯。但係我哋嘅現實就係我哋因為喺聯繫匯率啊嘛，HIBOR 咧仍然係 115 嚟做一個基本數，所以隨時咧 HIBOR 咧會因為香港聯繫匯率受壓咧，短期會抽升嘅。咁我哋係經歷過咧1997到1998年嘅亞洲金融風暴，即是我哋永遠記得任志剛先生嗰一招300厘息㗎嘛，所以我哋唔可以掉以輕心咯。咁第二咧就係佢哋現實除咗利率之外咧，最主要係銀行咧去定價嗰個mortgage rate 嘅，因為佢可以透過咧市場上邊咧，如果銀行各大銀行咧都唔係好爭住做嘅話咧，佢可以將技術性收緊個銀行個 mortgage rate 嘅。所以對普通家庭嚟講咧，供款嘅壓力咧唔係同即係話美國減息咧作為一個咧線性嘅一個對比咯咁。咁所以呢一點我哋要特別咧講清楚咯。而供款嘅能力改善咧係慢過咧，遠遠慢過呢個模型假設嘅咯咁。咁嗱，而第二咧，銀行嘅風險胃納咧喺會卡住咗呢個遠遠卡住咗呢個息口咧嘅走勢嘅，因為咧我哋做銀行30幾年咧，亦都做咗大部分時間咧就留意按揭啊咁。我哋發覺咧樓市咧唔係死喺有冇買家，而係死喺啲銀行肯唔肯借，有冇信貸嘅。而現實咧就係銀行對地產風險咧，我哋睇到咧非常之保守啦咁。咁而佢嘅對嗰啲收入嘅審批咧依然咁嚴格啦咁。咁特別喺啲 mortgage insurance 嗰方面咧，而家嗰個 mortgage insurance 咧收得都好高下啦。咁即係話高成數嘅按揭咧就未必係批得咁爽咯咁。所以從呢一點裏邊咧，投行報告就幾乎咧係忽略咗咧，冇攞出嚟咧同大家講啦咁。至於喺需求方面咧，內地嘅資金同需求咧，投行假設得咧過於樂觀啦，因為咧佢哋覺得內地一穩咧，資金就會自然南下啦咁。但係現實係咧，而家你睇到上海好啊、深圳啊咁、廣州啊嗰啲內地家庭嘅資產表咧，就咧因為內地嗰個即係嗰個樓價持續下滑咧，佢哋嘅資產負債表咧非常之差啦咁。而主要原因咧，即係中共以全國之力咧，都冇辦法搞掂內地人民對房地產嘅恢復佢哋嘅信心啦咁。所以咧喺呢個現實嘅環境咧，當啲投行嘅報告咧假設內地一穩資金自然南下咧，就會投向香港住宅咧，呢一個咧就遠比佢哋預期咧，我會覺得慢1至2年啦。因為你仲要睇清楚咧，嚟緊嗰個地緣政治嘅緊張啊，咁會唔會令內地嘅房地產咧個復甦咧或者穩定咧係即係拖慢啊嘛。所以咧內地對香港嘅物業需求咧，我覺得個復甦速度咧就冇投行嗰力做得咁好啦。咁我哋亦都話，因為呢個報告裏邊最大嘅風險就缺乏咗咧模型嗰個模型裏邊咧。少咗一個 variable， 即係我哋少咗一個變數，就係咧市場嘅情緒啦。咁我哋正話分別講咗佢利率啊、供應同需求咧喺模型裏邊所產生嘅作用，即係正面嘅作用。但係咧，我哋要有一個防備之心啦。如果計埋呢一個咧情緒、市場情緒咧，我哋要計普遍市民嘅信心啊，同埋咧家庭
每個家庭對香港嘅未來前途走勢嗰個安全感啊。咁或者咧，即係因為捱過呢個由高位即係跌咗成25%落嚟咧，至35%落嚟咧，咁佢哋咧都有一個好大嘅心理陰影啊。咁所以呢啲咧影響咧成交嗰個量咧係最真實嘅因素咯。咁如果你要我將佢哋投行嘅報告或者嗰啲加埋測量師啊、券商嘅報告咧，作一個總結嘅話咧，我就覺得佢哋個報告咧太過樂觀啦。咁如果總結佢哋咧，就佢哋用嘅模型去計嗰個樓價咧，就唔係用一個家庭嘅現金流嘅方式去計嗰個樓價咯。因為佢哋咧用模型去計咧，就睇到嗰個樓價咧係的而且確去到即係嗰個接近個底部啦。但係咧市民講緊嘅承受嘅係究竟我哋賺唔賺到錢啊？我哋咧嗰個經濟會唔會穩步上揚啊？我哋會唔會明天比今天更好啊？咁呢啲都會影響咧即係市民會去計算佢嗰個未來嘅現金流。當佢計算到個未來現金流咧，樣嘢都係負面嘅話咧，好自然咧，佢呢個情緒就會咧導致佢咧樓價會怕跌嘅心理咯。咁所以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覺得利率就算唔再加咧，喺我哋做銀行嚟講咧，唔等於你嘅供款咧即刻會輕鬆咯。因為利率唔再加嗰個係短期利率啦，而佢影響香港咧特別多咗一重咧聯繫匯率嗰個受壓嗰個premium，所以咧唔可以直線咁樣去睇美國個利率啦。咁況且我哋而家睇到美國個經濟系統咧，好似咧就跌極都跌唔落啊。咁變咗咧佢個減息嗰個預期咧，就正如阿鮑威爾講咧，咁喺佢嚟到而家1月咧，我諗到佢即係5月離任咧，佢都唔會點樣喐咯。咁另外咧就我哋可以總結多一點咧，就係即係模型假設嗰個需求咧翻嚟咧，但係我哋睇到咧樓市唔係話有信心就會即刻有人買嘅，係最緊要咧樓市或者個樓價咧就係只要銀行一話收緊或者一話咧想長遠咧更作一個咧逆周期措施咧，即係咧你一話好少少，佢就話逆周期咧，咁佢一收緊個信貸咧，咁基本上個樓市咧就係水靜河飛㗎啦。所以咧，就算而家樓市有任何咧單位數字嘅反彈啊，咁亦都唔等於咧人人適合入市咯。所以你問我，如果樓市會唔會升咧？我話即係而家呢個位咧會升都係小陽春咯。咁有可能嘅。咁呢個係小陽春咧。我哋以前喺97年嗰個到03年咧，樓市跌咗咧60幾個%嘅時候咧，都有幾個小陽春嘅，即係嗰5-6年。所以我哋咧係比較謹慎有餘嘅。咁就當然你可以話我醒目不足啦。咁就會唔會重翻去翻當時2018-19年嗰個高位咧？咁我覺得咧而家結構性嚟講就非常之難啦。特別咧政府喺度催谷緊北部都會區咧，嗰度可以裝咧1/3個香港嘅現成嘅人口㗎嘛，即係個供應。所以咧普通家庭如果你話適唔適合入市咧，就一定要計自己個現金流。因為普通嘅家庭咧就係你如果50-60歲你而家先想入市，咁你梗係唔好啦。如果你20-30歲嘅你而家想入市，咁你咪計你入得到市嘅話咧，即係計到個現金流，你唔係愛嚟自用，就應該好似阿李嘉誠成日同大家講，你供得到樓，你有收入嘅穩定性嘅，你咪去自用嘅話，幾時都冇唔怕啦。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知道，唔可以咧一部通書睇到老，係要靈活變通咯。要睇下自己企喺邊個位，亦都唔好因為咧國際大行咧
齊齊唱好即係香港樓價咧，咁你自己咧就聽佢講就衝咗入去咯咁。咁所以咧我哋要特別從自己嘅個人同埋家庭個狀況咧而去決定咯咁。咁呢一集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咁如果大家咧都同我哋睇到呢度咧，請你提一提大家咧撳一撳個 like 支持我呢一條片啦。拜拜。